哇，大啲老皮喎。好嘅，好騰啊，真係好靚嘅。啊，一係就地啦，即係唔使講嘅，一摸我哋都係老皮噶啦。阿爸開心㗎，估佢，我一開心我等一陣就數晒佢，你唔開心我走㗎啦又。呢度去售價啫。啊，張豆賣俾我呀！唔俾幾多錢啊？你講啦。我又唔俾喎。即係啲嗰個品相現在嘅時價1000零蚊，但係你個品相差1000蚊到嘅啫，真嘅，冇呃你㗎。哦，1000你買嘅啦。係錢好，手錢，電話一響，黃金萬兩。好，第二單搞掂，第單4000，我還幫你買㗎。3、2、1，好，電話一響，黃金萬兩，手錢。啊，球包菇嗰啲100包咧，我3包一齊啦，唉。 35蚊啦。哇，唔得。好靚喎呢3包，嗱唔好講啦，3000。好，電話一響，黃金萬兩。哎呀！呢你嫌貴啦，舊時都喊我最少要30蚊咁。哇，冇講嘢，估過嚟到。 5000啦。哇！頭先你話3000蚊斤，現在話5000，俾幾多錢啦4000，我冇請啊。好，俾你。電話一響，黃金萬兩。哎呀，仲有咩皮啊？買葵仔鹽。你有葵仔位？我白我哋燒個盲腸。葵仔圍拆咗咯喎，又重新種。咁咪好嘅嗰啲。哇！葵仔圍，新叔你識唔識啊？仔叔話我白啊。哦，新叔係阿伯啊，唉。我打你5蚊錢價。我打死啦，1000蚊斤啊！唉，打死！哇，依萬一盤兩皮。你好少你唔打我呢啲30幾年。哎呀，牛耳好滑㗎，像啲兩爺手咪喺度㗎喎。係啦。佢啲唔好買，佢啲嚟留咩留？我一係就唔買，一係買晒啦，我啲人啊。你話貼唔下，你要貼下係啲傻啫嘛。誒，零啲就貼唔下，快。幾時？零啲，我喺下個星期有時間，或者搬開哥哥。慶得開心先。 5000啦，唉，唔得，太貴啦。葵仔鹽。太貴，我哋葵仔圍啊！唔好講啦，姨，4000，身體健康。4000，好，成交得啦。記得去我賣嗰啲。係啦，你嗰陣係講笑喎。正啊40啊！40斤啦。哇，咪油雞皮，收錢啦！哇，濕晒啦！你估講笑喎？啲手皮收到，你唔心機姨，即係證明都冇用力。身體健康，唔係多謝姨放流俾我。好合多鹽。唔係又受到皮，又受到古董，多謝姨。